Hello，我係阿 Cat，今日會延續上集幼教老師嘅訪問啦，仲會走一個澳洲嘅幼稚園，睇下入邊係點嘅。原來澳洲啲幼稚園真係好大，同埋有好多戶外空間咯。咁我哋今集都係睇咗個訪問先啦。咁之後其實都想你哋分享翻，你做呢行遇到咁多小朋友咧，會唔會有啲咩趣事可以分享下？咁其實趣事咧都有好多嘅，咁就係我哋咧就有個好大嘅戶外嘅遊樂場啦。咁其實係每一間 centre 都會大部分都有個好大嘅遊樂場嘅。咁有個小朋友咧就摘咗個花就送俾我㗎，咁佢就會覺得好心甜咯。咁同埋有時候可能呢度嘅師生嘅關係會比較平等一啲嘅，咁佢就唔會叫你梁老師或者Polly， 佢唔會叫我係咯，佢唔直接叫老師，你直情叫我 Polly， 係大家好似 friend 咁嘅啫，只不過係啊，係比較平等嘅。咁有一日就佢哋食緊茶點嘅時候就傾下偈啦，咁同人哋傾偈，我就話呢條規就唔識揸車嘅，咁我就去學車啦。點解啊？跟住之後因為我唔識揸車啦，跟住就話佢爸爸媽媽會揸車。咁其實好多嘅對話啦，都令人哋好少不得啦，我覺得係好可愛嘅。同埋佢哋永遠都可以好 surprise 我，佢哋諗嘅嘢永遠都係 out of the box。咁你有陣時覺得係點解小朋友會？我直情覺得我自己係同佢學，喺佢身上學嘅，唔係我教緊佢嘅。因為其實係之前試過有一次就係我哋小朋友喺度油顏色啦，咁有一個咧就好似油完之後咧，佢搣爛晒啲紙，佢搣埋人哋嗰張喎，咁我就覺得其實我嗰下就做咩咧？係咪要發我咧？但係我見到佢原來佢搣爛晒啲紙，係用張紙係用搣爛晒嘅紙去起間屋出嚟，做一個立體嘅屋。咁我本來係用一個 2D 嘅形式同佢哋畫一間佢哋心目中嘅 dream house， 畫緊一間屋，但佢竟然係可以係搣爛晒啲紙之後，用啲紙嚟砌間屋出嚟，係送俾我。咁我就係好有創意，同埋我覺得係喎，原來除咗畫出嚟之外，係可以有第二種方法做出嚟嘅喎。咁你就會覺得其實小朋友所諗嘅嘢，可能係都好值得我哋去學習，唔係我哋話單方面教俾佢哋。咁其實你哋做咗幼教老師咁耐啦，有冇遇到啲咩難題啊？又或者有啲咩係做幼教老師需要注意啊？對我嚟講 toilet training 啦，因為我而家係 toddler room，咁就大部分小朋友都要做呢個 toilet training 嘅。咁但係有陣時咧，因為你本身有陣時個房可能10幾個僆仔啦，咁就算你話有其他人喺度assist 緊你都好，咁你每個人都可能係分咗一個 group 去做緊唔同嘅嘢。咁有陣時我哋會 send 啲小朋友去廁所嘅時候咧，咁有其他嘢可能就裝咗嚟，attention 你望過去之後，你就會發覺呢個廁所咁靜嘅咧，跟住你令到佢已經成個場都係屎啦，跟住你就要抹啦，因為你冇遮嘅，所以都係自己做，係咁所以都嗰下都，但冇辦法啊，小朋友佢唔識分咩係玩得咩唔玩得，佢所有嘢對佢嚟講都係玩具，都係好玩嘅嘢，所以你要教啊嘛。係啦，冇錯啦。對於我嚟講，點樣帶領一條 team 咧，就比較 challenging 一啲嘅。咁因為其實作為 ECT 係需要帶領一隊團隊去揾一間房啦。咁其實可能一間房入邊咧都會有一啲年紀比較資深嘅同事啦。咁可能有時候如果我以一個新進老師或者帶一啲好新嘅教學法嘅時候，可能佢哋未必認同，要點樣去說服佢哋啊？on board 咁樣去呢一個 program 嘅時候，我覺得係一個 challenge 咯，點樣去說服到條 team， 係咯，我覺得呢個比較難嘅。係啊，呢個都好有難度，係。你會真係可能要係 hand on hand 做一次俾佢睇，或者其實因為我哋呢度冇退休年齡，我哋隔離房真係可能有個係已經去70幾歲。佢都仲好有愛心，好有熱誠去做緊，但問題可能有陣時你踢啲上面啊，或者有啲好 news 嘅 idea，佢係未必接受得到，咁你就變咗係真係要慢慢俾時間佢去接受，係。同埋另外一樣嘢就係呢度咧，澳洲係好多元文化國家，咁其實可能同
你合作嘅即係同事都可能嚟自唔同嘅國家背景，咁即係同佢哋溝通嘅時候都要即係注意到一啲佢哋即係點樣去感受到咯，即係佢哋因為佢哋唔同國家可能有唔同嘅禁忌，係啊有啲係唔摸得頭，有啲係唔食豬肉，或者係有啲係咯咁，所以你就要但係其實都係好事嚟，因為你澳洲都講 multicultural 嘅，咁我哋係講inclusive 嘅，咁就係有多啲唔同國家嘅人就可以俾到你唔同嘅 idea 喺度翻去個 program 度，咁小朋友就可以學到更多嘅嘢。好，最後啦，兩位有經驗嘅有大老師啦，咁有咩意見啊？可以俾到準備去入職喺澳洲度有教老師嘅朋友咧？其實我覺得係要捱得咯，係真係佢就算冇香港咁大壓力，或者成日要做 OT，但係其實係因為佢真係冇姐姐，好多嘢你都係要自己親手去做嘅。咁係啊，咁譬如話你真係要接受到個片餵奶去嘔到你一身都係，我哋每個人都有一套 spare dress 喺架車度，係一定必須嘅。你唔知幾時會成身去嘔奶啦，或者係屎，係啦。咁你都要隨時你要 ready 到接受到呢樣嘢先，係啊。咁同埋 multicultural 方面，可能係大家 culture 唔一樣，你個人就可能要比較包容啲啊，接受到人哋嘅嘢，去接受到新嘅嘢先，係啦。咁我都有個建議嘅，今次係如果即係想做幼稚老師做 ECT，即係教3歲班或者4歲班以上嘅咧，咁就英語好重要嘅，因為要過咗一個即係教師英語試。咁其實嗰個試係即係都幾難去 pass，同埋都要長時去準備。咁我覺得即係如果有心喺呢行想教3歲即係大嗰啲嘅小朋友咧，咁就真係要喺英語嗰度都要多花啲心機。因為嗰個考試即係唔係 IELTS 嗰隻。其實佢可以用 IELTS 去代替都得嘅，但 IELTS 要求嘅咧就7、7、8、8，即係 listening 同埋 speaking 要8分，其他兩科係7分，咁其實都係一個難度。對我都係。咁今日多謝兩位接受我嘅訪問。多謝晒。多謝晒。今日就行一行佢哋做嘢間幼稚園，睇睇澳洲啲幼稚園究竟係點嘅。嚟到 ILO 幼稚園嘅門口，而家就入去睇下啦。呢度有2層門口，真係安全啲喎，啲小朋友冇咁容易走咗出街咯。呢間幼稚園睇落去好新好乾淨啊！而家呢一間房係俾0至18個月嘅小朋友嘅，啲 BB 就會瞓喺呢啲床度咯。哇！啲 LEGO 好大塊啊！仲有啲真嘅木頭玩喎，真係可以親親大自然啊！呢度外面有一個戶外嘅空間，呢邊係細嘅，另一邊仲有一個更加大嘅。另外呢間房呢，就有俾小朋友學生字嘅書仔啦。外面呢度係代表澳洲土著嘅擺設啊，教啲小朋友多元文化咯。入去另一間房先，呢間房好大啊，係俾4至5歲嘅小朋友用嘅。室內跳飛機喎，原來呢個年代嘅小朋友都玩呢個㗎。哇！呢個位置超級寫實啊，有咖啡啲餐牌咯，連啲碗碗碟碟啊同埋餐具都擺放好，係木製嘅。另外一邊咧就鋪咗啲地氈，小朋友可以喺上面玩咯。呢度咧真係比較似一個兒童遊戲室，唔似一個課室啊。合理嘅，因為呢間幼稚園主張芬蘭教育，令啲小朋友可以從玩樂中學習，等佢哋愉快學習啊。有超級多嘅顏色筆啦，上面啲字母咧都係小朋友填色嘅，仲有好多工藝用品啊，即係鍛煉藝術細胞要從細做起啊。啱啱問咗個老師咧，原來呢啲係磁鐵玩具嚟嘅喎，俾啲小朋友玩啊，睇佢哋學下有咩嘢咧係可以用磁鐵去吸附嘅。而家呢間房咧係俾3至4歲嘅小朋友用嘅。呢邊嘅玩具其實同啱啱行完嗰間房有少少似。係喎，如果大家想要呢間連鎖幼稚園嘅資料咧，可以 PM 我 IG 又或者 Facebook page。呢幾張卡好澳洲咯。仲有啲兒童嘅 sofa， 特別矮啲嘅，俾啲小朋友咧可以好舒服咁樣喺度學習同埋玩咯。
有啲昆蟲嘅標本啦，可以俾小朋友學嘅，仲有個放大鏡俾佢哋慢慢研究啊。又嚟到另一間房啦，唔知大家有冇留意到呢？幾乎間間房呢都係有個天窗嘅，可以照到自然光，睇到陽光咯。呢個原來係俾小朋友玩嘅砌圖嚟嘅喎，有蝴蝶，上面嗰個蝸牛睇落去好似都比較複雜啊。哇，實物版嘅 Fruit Ninja，小朋友可以揾到對應嗰半塊水果啦，跟住將佢哋黐起上嚟，中間呢其實係魔術貼嚟嘅，之後又可以將個水果切翻開咁樣咯。另一間房有模擬睇醫生嘅情況啊，呢度真係教到小朋友好多生活上面嘅嘢啊，有等候室啦，要學識排隊，然後診症室嗰度呢會有張床咁樣咯。睇啲戶外空間先。香港啲幼稚園呢，應該大部分都未必有咁大嘅戶外空間啦。佢上邊呢有呢啲交錯嘅布啊，所以就算喺戶外呢，都會有曬到陽光同埋陰涼嘅地方。呢啲全部都係俾小朋友玩嘅地方嚟㗎。呢度後面一大塊地呢，都係屬於呢間幼稚園嘅，佢哋會改造呢度啊。遲啲就可以俾小朋友喺度親大自然啦。我諗啲小朋友喺度返學應該會好開心咯，又可以接觸到好多大自然嘅嘢，超正啊！係啦，咁今日就講到呢度。如果大家鍾意我條片嘅話呢，就記得俾個 like 我同埋 subscribe channel 啦。拜拜。